夢醒，我方知這樣寒冷。何謂愛？無非凄風苦雨間。流着血，紅着眼，就算多轉幾個彎，明日縱酒醒宿醉未散。尋常一對到頭來毫無樂趣，然而呼喊痛哭拉扯可是對，為何燒到猛火裏我都不介意伴隨，話我知這生醒了又再醉，問蒼天有幾多快活兒女。喝啖茶，仲邊有心情啊？你擰個頭過嚟望下，就有心情噶啦。咪又係茶啊！點解咁多能量嘅？係咪我條絲柏啊？我已經過橋濕腳噶啦，呢啲就係濕腳水，你一定要試下。你笑翻啦！多謝你，小六子。10兩銀仲未夠嘅。我哋可以走多幾轉，收多幾條絲柏賣咯。至於呢啲銀兩，我聽日會攞俾你個鄉里。放心啦，只要請到大夫，你嫲嫲個病就會好翻嘅。而家我嫲嫲又身在濟難，我公公又唔俾我提早出工，你叫我唔擔心就假啦。你今日去求過我公公咩？唔覺得你對住丁蘭佢哋咁燥？你估我借佢哋嚟發泄啊？喺宮中做奴才，有一個字我哋一定要識，就係個錯字。我哋做人唔可以行差踏錯，做事唔可以批漏出錯。有好多嘢做錯咗，唔係可以改正翻。我哋啲奴才服侍主子，做得好，做得妥當，你估為佢哋咩？講穿啲，我哋為我哋自己啫。因為做錯一件事，要認錯。唔係只可以用把口，或者用你嘅膝頭，而係要用自己條命。丁蘭我哋仲細，慢慢教啦。我都想，我都幾想教識佢哋，快啲上心上手。到時我離開嗰陣時候，都安樂啲啊。雖然你出唔到工啫，但係你嫲嫲可以入宮噶嘛。等個病好翻，可以雇輛馬車送佢嚟京城。你哋咪可以相會咯。講到尾都係個錢字嘅啫，總有辦法嘅。呢張如意被褥係娘娘早前牽派我哋奴婢準備，以賀小價格滿月之喜，請娘娘你過目。安氏，你嘅刺繡功夫真係巧手精細啊！娘娘你過獎啦。呢張如意被褥係我哋中水宮一班姊妹集力成裘而繡成，另非安善一人功勞。睇起中水宮，宮中各人還好嘛？中水宮如今一片清平，有勞娘娘你掛心啦。唔掛又點得呢？眼見早前淑玲及婉琪二人接二連三出事，如今雖然一片清平，只恐怕係山雨欲來。安善，本宮一向知你心思細密，喺中水宮呢一班小主入邊，究竟係咩葫蘆賣咩藥？你總會略知一二㗎。回娘娘，婉琪小主當日鋌而走險，實屬不智。至於淑玲小主不幸瘋癲，亦只怕係天意無常。至於其他小主，佢哋各人都安守本分，全心全意侍奉皇上同娘娘各位。只怕安善真係睇唔出有啲咩葫蘆賣咩藥。岳公公對安善嘅種種形容，的確所言非虛。岳羅里曾經同本宮提及過，話安善係一個有情有義嘅人，為咗照顧鄉間有病嘅親人，曾經要求提早離宮，係嘛？估唔到安善嘅宅心情義，唔單止係對親人，更加惠及宮中各小主。安善只不過係以心行事，
知無不言，請娘娘你明鑑。本宮只係一個尋常人，得一雙手一對眼，而每日埋嚟要本宮明察明鑑、明辨真偽嘅是是非非成千上萬，本宮又應付得幾多啊？如果能夠將啲麻煩事防患於未然，本宮就少從功夫。屬靈嘅事絕非天意，只恐怕係另有高人想喺宮中興波作浪。呢個人本宮容不得。只要你將呢個人查出嚟，本宮自然就會償你還鄉呢個心願。出聲啊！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啫？我再講多次啦。咁如果個物主係同一個人，又難得住喺宮中嘅話，我哋揾個恩人講聲多謝都應該啊。又或者嗰個係白頭宮女，咁你咪可以死咗條心，唔使日日心掛掛咯。喂，講下笑啫，唔使唔睬我啊！有咩事咧？揾邊個啊？請問兩位邊位係孔武孔大哥啊？公公有禮，我就係孔武啦。揾到你哋就好啦。小人常永祿係御館嘅內侍，唔知有咩事咧？早排聽凌公公講，話有兩位喺索麟崗工作嘅護軍大哥可以有門路出貨，所以專程嚟，希望兩位幫忙出運貨物，我唔係好明白公公嘅意思喎。孔大哥你唔好誤會，小人並唔係內務府嘅人，唔係要查探啲乜嘢，只不過凌公公一向食價食得太深，而小人又急需要銀兩救命，所以先直接嚟揾你。希望你哋可以幫個忙。呢幅係清明上河圖，係乾隆爺嘅珍藏。我知道升平李古月齋一帶可以賣到好價錢，我要添多啲車馬費俾你哋嘅。常永祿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做乜嘢啊？你買一條絲髮先得嗰10兩銀，幾時先夠數啫？你跟我過嚟。絲帕。喂！你拉我去邊啊？翻如意館啊！翻御館做乜嘢啫？趁冇人發現，將畫卷擺翻原位咯。御館裏邊啊，畫卷單清成千上萬，少一張邊有人知啫？天知地知你知我知，咁已經夠啦。私運財物係為公規，偷一幅位都係為公規。一件污兩件穢，你何苦喺呢個時候計較咧？兩者根本就冇分別。有分別啊！我私賣刺繡冇錯，有違公規，但是非得已，我亦都冇傷害其他人。但你而家盜人財物係不義之舉嚟㗎。你都讀過聖賢書㗎，點解比我更加知道當中嘅分別？我知啊，但要籌足25兩，仲有多餘錢接你嫲嫲上京同你團聚。他仲要打上順貞門嗰班人㗎，樣樣都係要錢，就要有揾錢嘅方法㗎啦。你不如就當乜嘢都唔知，咩都睇唔見、聽唔到咁咪得啦。如果我真係違背良心咁説話嘅話，我早已經同如妃娘娘講咗啦。我使咩為咗見嫲嫲而家心到今日啫？佢又要你做乜嘢？娘娘懷疑忠孝宮裏邊啲答應小主對佢有異心，我亦知呢個人係邊個，但係我一直都冇向娘娘佢交代。又係班主子鬥生鬥死，要攞我哋嚟做磨心。安善，見嫲嫲要緊啊！如妃娘娘嘅人情，你受咗佢啦。為咗一己私心出賣他人，我又何嘗唔係無恥？不以窮變節，不為財易志。呢句說話你教我講㗎。如果你叫我出賣他人，同你為我盜竊財物，比樣咁無良不義。冇咗孝心係好緊要，但係人如果冇咗良心嘅話，仲學咩人講孝義啫？行啦。原來兩位都聽聞過安善嘅苦況，難得兩位大哥會挺身相助，小人無以為報。公公唔好太客氣啦。公公唔使講到無以為報嘅。其實我哋咧都有啲嘢想公公幫個忙啊。幫忙？係啊，公公啊，
我想問下你呢條絲柏係咪安善姑娘㗎？呢條絲柏的而且確係安善姑娘較早前叫我變賣。咁呢條咧？呢條我就未見過，不過睇針法同樣式，好似係安善所授。咁舊，可能佢早年攞出去變賣都未定。有路啦！兩位如果有主顧想多買呢種絲柏嘅，小人以後定會多想辦法。只不過你哋見到安善姑娘，千祈唔好提起，因為人在宮中要賣物賺錢，始終有違宮規，亦都唔係好光彩嘅事。希望你明白。明白啊，明白啊。做咩，公公？你信唔過我哋兩個啊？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只不過而家蘇老太下落未明，而且除咗安善，蘇老太就再冇其他親人。我只不過喺度諗，我唔知點樣可以再幫到安善姑娘啫。如果安善姑娘唔介意嘅話，我有辦法。安善，小六子，安善姑娘，點解今次咁晏翻嘅？件事點啊？放心啦，今次我哋有貴人相助。你真係有辦法揾到我嫲嫲？安善姑娘請放心，可唔可以京城入邊日子雖然唔係好耐，但總算識到啲朋友來自各鄉各縣㗎。如果想打探嫲嫲嘅事，我有辦法幫到你。咁真係太好啦！不過至於酬勞方面，剛才我都有問過酬勞嘅事，孔兄佢合不仗義，話冇諗過收我哋銀兩。都係小事嚟啫，我覺得大家可以撞埋一齊，都係講得有緣人啦。安善姑娘何必客氣咧？你只要話俾我聽，你嫲嫲嘅姓名、樣貌同埋年紀，我一定幫你揾到佢㗎。不如你哋喺度慢慢傾，放心，今日朱夫子佢哋為皇太后做賬，冇咁快翻嘅。我做埋啲嘢先，你哋慢慢。有勞啦。多謝你啊！件事都未辦妥，唔心快講多謝喎。就算唔講多謝，都要講聲唔好意思。當阿東童子因為人太多，我係身為宮女嘅，真係唔係咁方便同其他男人打招呼嘅，所以匆匆而過，失禮冒犯，希望你唔好介意。點會咧？後宮咁多規矩，我係初嚟報到喎，希望有安善姑娘多多提點就親。啊係咧，聽講當日奉仙殿大火，你為咗護住老祖宗嘅神主牌喺火場受傷，而家你個傷健點啊？我哋啲粗人皮粗肉厚，少少傷啫，冇咩大礙嘅。都要多得老祖宗庇佑，我哋而家總算可以留喺宮入邊侍奉啦。我哋兩兄弟都可以話因禍得福㗎。留喺宮中是禍是福，真係因人而異。不過孔大哥你幾福大命大，他係喺宮中一定會有所作為嘅。安善姑娘一定諗起嫲嫲嘅事定啦。同親人分隔異地，就算冇特別嘅事故發生，單係牽腸掛肚已經夠難受。怪就只怪命該如此。好多外面嘅人見紫禁城紅牆巍峨，一定會以為裏面嘅人生活得好自在。但佢哋點會知道，想跳出呢幅牆嘅人，原來多的是。安善姑娘，清上冇味啦。我想問下，姑姑，咩事丁啊？姑姑啊，我公公嗰邊，孔大哥啊，我有啲緊要事，關於我嫲嫲嘅姓名種種，我會託小六子代為轉告。告辭啦。孫大人啊，呢批川貝母係咪產自四川雲南㗎？有進步啊！其實唔係啊，大人，因為我頭先咧聽見小娘子同徐公公講，佢話批藥材咧係出自百草堂㗎嘛。咁百草堂啲藥咁貴，點會唔係上品喎？啊，奇怪啦，照計藥庫入貨出公數咪得咯？點解徐公公又會自己出錢買藥嘅？睇嚟徐公公對中瑞宮班小主都幾好喎，嗬？人哋對佢冇好處，佢點會對人好啊？你過嚟同我包翻佢先啦。
哦。前2日我哋攞啲六安茶葉去福貴人嗰度攞咗未？奴才已經交低咗俾結芳電班侍婢啦。啊係啊，大人，包藥係咪擺入藥庫啊？攞埋包藥跟我嚟。哦。呢啲藥材係徐公公託我攞嚟俾你補身。義父佢真係有我心。係咧，最近義父嘅身體好嗎？哦，佢精神好好。前一排我聽宮中嘅太監講，義父俾刑部同埋中人府嘅人請咗去助查，唔知係咪有咁嘅事呢？其實嗰件事聽講係一場誤會，如今事過境遷，貴人你都無需擔心。其實徐公公喺藥庫嘅工作比較繁忙，佢又唔方便喺後宮出入，所以冇時間嚟探你。呢一層我明白。做咩事啊？啲茶唔知點解最近我習慣咗飲清淡嘅茶，但係咪唔習慣啊？最近我使人送我啲茶葉過嚟，一定係班奴才私下扣起咗。其實貴人，你唔使處處為佢哋講說話。算罷啦，大人。你啱啱先講咗係最近嘅事，可能佢嘅工作忙，換唔切嘅啫。大人有冇必要為咁少嘅事而動肝火啊？我差啲忘記咗添。大人啊，我呢度有對襪，你同我交俾義父啊。其實貴人，你喺結芳殿每一季分到嘅布料都唔多，你又何必一次又一次咁樣？其實我已經好少出門，又好少見人。相反，義父工作繁忙，走路又多，多一對襪替換，仲有個丟喺度冇用啊嘛。總之，今次有勞大人你啦。呢位福貴人嘅手工針子做得真係精細，但係咁多年嚟都只能夠通通藏而不用，心機浪費，真係戥佢有啲可憐。事已至此，與其同佢坦白一切，等佢知道自己已經被人視為棄卒，被人遺忘，倒不如留翻呢個夢俾佢啦。夢？一個人間有情，倫常有我嘅夢。作為外人，除咗可以冷眼旁觀，仲可以做啲乜嘢？但係只怕冷眼旁觀，未必可以客觀喎。香浮，你又想講啲咩説話？唔知點解，香浮總係覺得呢位福貴人所做嘅衣衫襪帶，都唔似係啱一個老人家所穿戴嘅款式啫。胡言亂語，同我收好佢啦。好啊。嚟咗啦，娘娘吉祥，徐公公免禮。謝娘娘。坐。奴才不敢，奴才企得啦。隨你啦。未知娘娘今日突然間傳召奴才，有何吩咐呢？徐公公乃係太醫院嘅採貨管事，與內務府無關，與我永壽宮亦素無來往。今日突然間本宮傳召，會唔會覺得好奇怪？奴才不敢。娘娘體恤六宮，係奴才嘅主子，主子有命，奴才定必替娘娘奔走。奔走就唔講得，係咁嘅。本宮有位遠親喺奉天經營人參，唔知佢嘅貨色太醫院用唔用得着啫。哦，奴才明白娘娘嘅意思，奴才馬上去辦。咁又唔使咁心急。另外，本宮亦都有啲事想打探一下。奴才定必知無不言。喺當日中水宮冊封大典之上，秀女淑玲突然癲狂失常一事，你有何睇法？回娘娘，淑玲小主當日一夜間變得瘋癲失常，引嚟宮中上下議論紛紛。奴才事後亦都略有所聞。咁公公事後仲聽聞到啲咩添啊？回娘娘，奴才聽聞淑玲小主嘅癲狂
乃被邪靈滋擾所致。咁公公你信唔信啊？奴才愚鈍，不敢妄斷。依本宮所見，淑玲之所以癲狂失常，究竟係鬼神作弄定係人為？而家都仲係未知之數。公公你認為呢？夫人，呢啲係徐公公嘅意思嚟㗎，請你小安冇錯。點解你要咁做啊？淑玲自8歲起跟隨我哋10年啦，就算佢幾唔啱都好啦，佢而家已經瘋瘋癲癲，受到佢嘅報應啦。就算連當日落手嘅義順，而家都受唔住良心嘅譴責，你何必多此一舉，將一個已經同你冇關係嘅淑玲話殺就殺啦？係，佢冇用啦。佢傻咗啦！佢以後唔使再同人爭，唔使再同人鬥，對佢嚟講未必唔係好事。點解你連一個無憂無慮、悼佢殘生嘅機會都唔俾佢啊？唔俾機會佢嗰個係如妃娘娘，唔係我。知唔知道今日如妃娘娘召見過我？你又知唔知道如妃娘娘對淑玲件事起疑啊？雖然冇證據證明我將漢族女子蒙混入宮，但係到頭嚟，佢只要揸到少少嘅藉口，佢完全可以唔使證據就可以攞我老夫條命啊！唉。一直以嚟，我真係估唔到要同如妃娘娘硬碰，但係往後嘅日子，時吉時凶，冇仁慈。試問，你叫我點能夠俾淑玲留喺世上啊？主咪個個都相敬如賓，相敬如賓本來就係各位小主應做嘅事，大家能夠明白聖賢嘅道理，坐言起行，此乃託娘娘嘅鴻福。你唔使再喺度埋口乖啦。寶善，想置身事外，明哲保身，做得到固然係好，但係都要睇下本宮容唔容許噃。安善確實查唔到有任何人興波作浪，安善只不過如實稟報。好，既然你係冇本事去查，咁本宮就俾件簡單得多嘅事情你去辦。本宮已經得悉，淑玲佢之所以癲狂失常，係同御藥房嘅人有關。御藥房？冇錯。本宮曾經派太醫出宮外庵堂，為靜養嘅淑玲診症，結果發現佢脈象脈源細索，心肺虛弱，同初入宮嘅狀況相差甚遠。此乃並非單單心智失常所造成，只係誤服藥物居多。所以本宮認為呢件事必定係同御藥房嘅人有關。你只要即刻翻去將消息傳開去，務求令到宮中每一位達令都知道呢件事，咁就得噶啦，知道嗎？點啊？係咪又想逆本宮意啊？無謂不敢。明白嘅就跪安啦。安善告退。娘娘吉祥。本宮派你去辦嘅事，辦成點？回娘娘，奴才已經派人加緊監視御藥房嘅徐萬田啊。只不過呢幾日，娘娘私下召見御藥房嘅太監同太醫，加埋都係10數人嘅。咁我哋係咪淨係監視徐萬田一個就夠啊？本宮雖然召見過御藥房中10數人，但係喺佢哋眼中，本宮只係見過佢一個。
若然響當中，佢哋真係有人心中有鬼，必定會有所行動。今朝岳羅里派人嚟同本宮稟報，話昨晚淑玲已經喺庵堂嗰度上吊自盡。尋日見完徐漫田，尋晚淑玲就自盡。呢個徐漫田根本就一直都同鐘瑞宮嘅人裏應外合。今次佢終於行藏敗露，本宮亦都不難再抽出佢嘅幕後內應。同我吩咐岳公公，由今晚開始，加緊留神鐘瑞宮嘅各人出入。係，娘娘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呢招引蛇出洞，必有收穫。呢個可疑人一定逃唔過娘娘法眼，只不過寶蟾擔心呢個安氏唔肯聽話，從中試試合作喎。如果佢連咁簡單嘅功夫都唔肯做，你估佢仲有本事喺本宮面前砌詞辯駁咩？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你翻出去做嘢啦。姑姑係咪為咗上一次我哋踢毽子嘅事唔開心啊？姑姑冇怪你哋，你翻出去啦。咁點解姑姑呢幾日咁唔開心啊？如果有事丁娜可以幫忙嘅話，你不如講啊。咁好啊，我有啲說話你幫我傳開去。係真嘅？外面啲公公咁樣傳啊，我哋咪咁樣聽咯。不過咧，至於關唔關太醫院啲人事咧，我哋就唔知噶啦。兩位小主，咦咁熱鬧嘅，傾緊啲乜嘢啊？啱啦，最關心件事嘅人咧，應該係你。我？唔係咩？當日淑玲對你就最差噶啦。佢之所以點解會傻，你應該最想知㗎。喂，佢點解會傻？關我咩事啫？點解我要理啊？可惜啊，如妃娘娘偏偏就要你喎。如妃？宮中有個傳聞話，如妃娘娘懷疑淑玲失常係另有別情，可能係同太醫院嘅人有關添啊！咁知唔知如妃查到啲乜嘢啊？我唔清楚喎，不過聽聞矛頭已經指向嗰班公公啦。嗱，你都識講關於班公公咯，關我咩事啫？準備拖埋我落水喎！依純小主，你咁夜仲去邊度啊？我瞓唔着，想喺宮中走動一下。你少多事下。若然小主淨係打算去鐘瑞宮行走，咁件事當然係易辦好多啦。你有說話就講，我冇興趣同你猜眼謎。若然小主貿貿然離開鐘瑞宮嘅話，恐怕你只會敗露行蹤，正中如妃娘娘嘅下懷。你究竟知幾多嘢？其實我知道小主今日出訪，必定同謠言有關。不過安善想告誡一句，其實所有嘅謠言都係如妃娘娘有心散播，佢嘅目的係想引蛇出洞，揾出謀害淑玲小主，但仍然仲喺鐘瑞宮嘅兇手。所有謠言都係如妃娘娘叫你散播出去嘅。既然你一早懷疑我身份，點解幫如妃娘娘做事之前唔乾脆揭發我，仲要做場戲俾我睇？有啲吩咐，我哋作為奴婢唔可以拒絕，但有啲事作為一個人，安善亦都不屑去做。安善唔係想小主欠我啲咩人情，但的而且確，如妃娘娘嘅人喺宮外面守株待兔。既然如妃娘娘講得出件事係同太醫院嘅公公有關，即係話所有謠言一定有所根據。如果我唔及早通知我義父去防範嘅話，後果不堪設想。你義父？咁你只係安危咧？就算想告誡其他人，你都保住自己安危先啦。我驚你未出到去已經俾人捉住啦。試問到時你仲點去通知其他人呢？既然你咁擔心我安危，又喺度警告我，倒不如你幫埋我呢一次啊！
頭先你講過，有啲事你不屑去做，因為你本住你良心做人，你唔想我因為你而受罪。我而家就話俾你聽，今晚無論如何我都要離開中水宮，係幫定唔幫你自己揀。你係邊個宮嘅人？汪公公，乜係你？不咁啱啊，汪公公。你係邊個？企喺度！你係邊個宮嘅人啊？咁你喺邊度？喂，走啊！走！我先得嚟手。同我攞支刀嚟。係。係。水裏面啊！快啲嚟！係。回稟娘娘，誠如娘娘所言，今日宮中果然有異動。來時剛才匯報話發現有神秘人夜行於御花園中。咁捉到人未？請娘娘恕罪，二人雖然未能即時擒獲，但據報所知佢已受傷。奴才已叫內務府加派人手四處兜截，相信此人離去不遠。娘娘，奴婢有個提議。講。娘娘安排一切，無非係想引出徐萬田藏身於中水宮嘅女影出嚟啫。我估今晚呢個受傷嘅可疑人就係佢。如今佢有傷在身，應該趕唔切回宮。我哋何不唔趁機將中水宮搜查一番？邊位答應唔喺房中，嗰個正係娘娘要搜查嘅人。但你無名無實去搜宮，恐怕會招人口實噃。呢層大可包喺奴婢身上。寶禪姐，你好。長話短說，永壽宮發現失竊，如妃娘娘懷疑失物就係中水宮，所以要求搜宮。永壽宮失竊係永壽宮嘅事，何以會牽連到我哋中水宮？永壽宮向來鮮有外人進見，自從今早有中水宮嘅答應嚟請安之後，一支白玉金釵竟不翼而飛。若然安善者都係永壽宮嘅人，試問你會點諗啊？寶禪姐所言有理，但按照宮中規矩，守宮咁大件事，一定有皇后懿旨方可行事。但如今皇后正陪同聖駕離京未返，恐防安善未敢有違宮規。如妃娘娘說話等同皇后懿旨，安善你有心處處阻撓，莫非正係全心包庇緊某啲人？東西亂角，南轅北轅，你統統同我望個清楚。係。兵難指難，司教大龍。係。呢兩間房係邊個㗎？係玉瑩小主同依純小主嘅。寶禪姐，房中仲有一間房，即係未瞓咯，唔使驚我嘈住佢喎。寶禪姐你，寶禪姐，大膽奴才，做咩入房都唔由聲叫門啊？依純小主息怒，永壽宮有失竊，寶禪都係奉如妃娘娘之命前來搜查，並無惡意。姑姑，
咁問小主，宮中各人已就寢入睡，何以小主喺呢個時候先沐浴洗澡呢？我剛才就寢被蚊蟲所咬，痕癢難眠，索性起嚟浸浴止癢。難道咁樣都要向你稟明咩？係真㗎，奴婢仲特登去攞啲天竺葵花嘅花瓣俾義純小主洗浸，以解腫癢啊！既然義純小主要洗澡，安善不便打擾啦。咪住，永壽宮發生失事嘅地方，發現有可疑嘅血跡，相信必定係竊賊有傷在身而留低嘅。咁你即係懷疑我身上有傷，以花瓣作掩飾啫。義純是否清白之軀，大家睇得清清楚楚啦嘛。義純小主，小心着涼。寶蟾魯莽，寶蟾都係心急為娘娘辦事，自會有不是之處。請義順小主見諒，仲唔同我出去？寶蟾告退。你揾到啲乜嘢？回姑姑，我哋已經搜過所有房間，所有人都喺房中，並無異樣。寶蟾姐無需抱歉，既然係誤會一場，我諗你同我都唔想。既然中水宮已經搜過啦，咁你今晚可以功成身退啦。呢套衫係我喺如意館向位小太監借用，慎防孫大人陣間離開中水宮惹人注意，希望孫大人你唔好介意。你唔係俾套宮女衣服俾我，我點會介意咧？安善先同佢安排一下，等陣間風聲冇咁緊，我再嚟送孫大人走。勞駕。放心啦，雖然安善唔係義父嘅人，但絕對唔會將今晚嘅事當是非咁宣揚出去。得㗎，我陣間仲要趕返御藥房，少少皮外傷啫，小主無需為我費神。今晚如果唔係多得大人出手相救，睇怕受傷嗰個會係義順。我知你日間曾經輾轉傳話揾個小麗子，託佢通知徐公公今晚嘅約會。但係小麗子唔知徐公公喺邊，所以先揾到我頭上。其實我都係逼不得已，我嚟通知你再唔好露面，並唔係乜嘢及時相救，所以你唔需要多謝我。只要大人係有心助義父一把，咁即係義順嘅恩人，我一定會代義父感恩圖報。你一心只係為徐公公，其實你有冇諗過自己？我自己？你既已入宮，亦已經封為答應，而呢一條就係你下半世唯一嘅路，路係你自己嘅，你又何苦處處為他人作嫁衣，為他人費神，甚至為他人犯險呢？你唔係我，你唔會明白。義父對我恩重如山，如今佢有難，我斷唔可以袖手旁觀。公公嘅計謀喺如妃娘娘眼中是否敗露，仲係言之尚早。相反，今晚嘅種種，可能相信係如妃引你出現嘅陷阱。如果真係陷阱嘅話，我更加要通知義父小心。只要幫到義父，就算犧牲我都在所不辭。有好多時，死未必係一件慘事，至少可以輪迴再世，忘記今生。但係若然徐公公只當你係一隻棋子，他日佢滿盤落索嘅時候，佢會將你淪為棄卒，長孤宮中。到時冇人再會記得你係邊個，亦都冇人願意知道你係邊個。生不如死嘅日子會比死更難過。唔怪得尋日手工嘅時候，安善諸多阻撓啦。今次真係好彩娘娘精明咋，叫我守埋間房。如果唔係啊，奴婢真係會走漏眼啊。岳羅你話，琴晚安善離開中瑞宮嘅時候，曾經因為形跡可疑而同佢發生誤會。本宮只係買一個萬一啫。估唔到安善都係徐漫田嗰一夥。娘娘啊，而家罪證確鑿，使唔使揾人捉呢安善翻嚟治佢罪啊？一條染血嘅錦帕，
亦未足以證明佢就有份窩藏同包庇呢一個內奸。但唔通就咁放咗佢啊？由始至終，我要嘅人都唔係安善。與其要揾到罪證嚟治佢罪，倒不如俾佢知道，只要佢能夠交出呢個內奸，佢就唔會再受到牽連，咁唔係仲好咩？但係只怕呢個安善唔肯向娘娘坦白喎。佢肯坦白就萬事俱憂，否則本宮自然會俾個驚喜。係我嫲嫲㗎。真係你嫲嫲嘅？咁我放心啦，幾驚有搞錯啊？我嫲嫲而家點啊？我交託個朋友喺澤南嗰度走咗一趟，終於發現到你嫲嫲真係滯留咗喺濟南嗰度。咁之前有個病嘅？佢係整親隻腳，但就冇咩大礙。放心啦，我朋友暫時將佢安置好噶啦，只再攰一頂轎俾佢，等佢早日上京，你可以翻去見到你嫲嫲噶啦。顧一頂轎到京城？你放心啦，費玉佩係真噶，我冇呃你噶。唔係，我唔係懷疑你啊，不過我喺度諗，我又要籌銀兩啫。籌銀兩，我幫你諗辦法。唔好，孔大哥，我唔想欠你太多人情啊。況且我唔想你喺呢件事度再為我破費。放心啦，我會自己諗辦法。染咩嗰條錦帛咧？姑姑，咩事？如妃娘娘傳召你啊！如妃娘娘吉祥，唔知娘娘有何吩咐？你隻手有勞娘娘操心，昨日安善縫補衣衫嘅時候，一時大意，俾剪刀弄傷。哎呀，安善，你做咩咁唔小心啊？傷得重唔重啊？等我睇下。尋日整親隻手，而家傷我都未好返，你都傷得幾嚴重下喎。都係怪安善笨手笨腳，一而再弄破傷口，要娘娘操心，請娘娘恕罪。安善入宮多年，為主子日夜操勞，如今有所損傷，乃係功唔係過，亦無需怕本宮會責罰。不過身體髮膚受諸父母，再加上安善你喺宮中侍奉嘅日子亦都唔短，本宮見到都覺得唔安樂，所以本宮決定，待皇后回京之時，將會傳旨，將你正式許配俾岳公公為對食夫妻，等你可以長留紫禁城中，盡享榮華，唔使再一世為婢。默默中你我一息間錯摸，終因結果，然後萬劫不復，明明滅滅目光交錯，苦海點猛火，是你閃身路過，竟勾引着我。為你犧牲已注定，此生染絕症，嘗盡你的砒霜要我命，連累我眼睛，掛念有聲，輪迴在生生死死，感情才盡興，可笑愛情為殉情，大半生